謝安琪日前出席資深唱片騎師 Uncle Ray 嘅生日會，當晚仲有好多其他嘅圈中藝人出席㗎。而謝安琪就話 Uncle Ray 係樂壇嘅寶庫。喺訪問度，記者問到佢老公張繼聰所屬嘅金牌大風最近地震，唔知張繼聰有冇事呢？佢冇乜嘢，佢完好無缺嘅，佢暫時嘅都係。同埋佢嘅工作而家都幾好喎，我覺得佢啱啱喺內地開始咗佢嘅內地宣傳之旅，咁就都見佢幾開心咯，即係幾多工作嘅安排好滿意咯，咁所以我衷心咁樣祝福佢啊，好似講到唔熟咁樣。而家張繼聰經常都要去到咁遠做嘢喎，梗係要祝福下佢啦。不過謝安琪就話佢老公好 sweet 嘅，成日都會 send message 俾佢同佢報道嘅。不停咁每隔幾分鐘就微信翻嚟嘅，好煩嘅。佢好似當自己講緊電話咁咧，好似個電話冇收線咁樣咧，升起就講一句咁樣咯。